志，鼓起我勇氣，前面去，再創傳奇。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，下決心再要逆風飛，又再有勇氣，願趁風再起，萬里飛，皆即勝預期。未怕雪再冷，只想高高飛，共挽手一起再衝刺。光陰不會往後退，應拋開傷心憶記，願我拭乾眼中淚。天空海闊我共你，再領略人生的美，雲外看生生趣。光陰不會往後退，應拋開傷心憶記，願再識高飛的滋味。天空海闊我共你，再領略人生的美，雲外看生生趣。一路以嚟你咁想飛上天，係因為你以前男朋友係咪啊？你飛咗上去啦，感受到飛行嘅感覺啦，得償所願啦。所以無謂再浪費我哋資源，因為其他同學同你唔同，佢哋係真心熱愛飛行。咁又點啊？就算我嘅目的冇佢哋咁純真、咁高尚，都唔代表我唔想飛㗎。我要嘅係尊重，尊重係學飛行嘅基本條件。你話我哋教你嘅嘢，你有冇入過腦？每次上台喺度遊魂，腦裏面淨係諗住一個人，何蓮希。總之我一日唔學飛，我係唔會走㗎。算罷啦。你幾時先肯醒㗎，何蓮希？呢段感情死咗㗎啦！收聲！唔好喺度扮召回路人，以為你自己咩都知。你幾時先肯醒㗎，何蓮希？收聲！唔好喺度扮召回路人，以為你自己咩都知，你咩都唔知。
乜你唔係喺 PPP 度上堂，做咩突然間翻嚟啊？冇啊，突然間掛住你，想同你傾下偈，探下你啫嘛。等媽咪陪你一齊拍拖。好啊。我啲同學咧教咗好多好好笑嘅問題。啊，英文字母 L， 你瞓低咗係乜嘢咧 ？L 平。仲有一個好好笑嘅，學生最驚係乜嘢魚啊 ？Come on， don't sing fun。仲有一個好低能嘅就係大口仔搽紅唇膏，就係呢個 direction。你嗰啲無聊 IQ 題咧，媽咪就聽晒啦。有冇啲感人又勵志嘅古仔啊 ？OK， 媽咪啊，如果我冇得繼續留喺 PPP， 你會唔會支持我學飛？譬如學小型飛機嗰啲㗎？小型飛機好貴㗎喎。不過媽咪嘅息口點都低過銀行嘅息口。咁即係你支持我學飛？你唔問我點解嘅？最重要嘅係你想飛，唔係要問你點解想飛。你由細到大都好獨立㗎，你都冇問媽咪攞過啲乜嘢。今次你出到聲問到我咯，我梗係要支持你啦，梗係要撐你啦。都係媽咪你對我最好，多謝媽咪。使唔使咁有文學氣質啊？書不離手啊，老闆。坐困書城，點似你遨遊天空咁自由啊？點啊？最近書店生意點啊？托賴啦，仲話老友今嚟先嚟睇我。我今次有啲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無事不登三寶殿。首先，你記唔記得我曾經借過一本航空嘅書俾你先？記得，但我諗冇辦法還翻俾你啦。唔係當舊書賣咗係嘛？唔係賣咗，我係借咗俾阿 Daniel。邊個 Daniel？Daniel 咧係我一個熟客嚟嘅，佢好中意揸小型飛機嘅。有一次咧，我有睇緊你俾我本書，佢眼金咁樣望住，周明問我賣唔賣喎。咁我見佢咁想睇，咁我咪借俾佢咯。咁就一借冇回頭啦。咁又唔可以怪佢嘅。嗰日天氣唔好，發生咗啲意外，佢同佢心愛嘅小型飛機一齊葬身天空啦。嗰日佢仲同我講，佢約個女朋友去睇流星雨，其實咧就想同佢求婚，啊俾個驚喜佢。唉，你話啦，人生幾無常咧。OK， 準備降落 ，crosswind landing， 踩咗邊 rudder， 右邊 flap 就會轉翻點樣 balance 咗。可唔可以攞翻自己本書啊？咩你本書啊 ？Daniel 㗎。你都唔發覺有我 Samuel Tong 嘅簽名喺上面嘅咩？呢本書係我借俾書店老闆，書店老闆再借俾 Daniel。當然我而家知道 Daniel 點解還唔到俾佢咯。呢個亦都係你哋唔可以喺埋一齊嘅原因係嘛？即係你已經知道咗啦。應該更加明白呢本書對我有幾重要，點解你要攞翻？我唔明點解唔可以物歸原主喎？反正你都唔會再有機會用到呢本書㗎啦。Sam， 你聽我講，喺大學嘅時候，我喺天文學會識到 Daniel 嘅，佢中意揸小型飛機，我學氣象學，我哋好啱傾。但我就係唔中意坐佢嘅飛機，我一次都冇坐過，因為我覺得好危險，所以我勸佢放棄呢個嗜好。總之佢應承我啊，佢同我講，如果我同佢結婚嘅話，佢會帶我去天空之鏡。天空之鏡係一個喺玻利維亞嘅大鹽湖，嗰度水天一色，
淨係喺個湖邊已經可以見到天空嘅倒影。Daniel 話：佢想我唔使飛上天空嘅時候，都可以感受到天空嘅美麗。但係就係佢同我求婚之前嗰一日，佢瞞住我最後一次去揸小型飛機。我冇辦法兌現到佢嘅承諾，但我都好嬲啊！我唔明白點解佢一定要飛，點解佢覺得天空有咁大嘅吸引力？你帶我第一次飛上天嘅時候，我明白。我喺個天度，我見到個天空原來係咁美麗，咁大，咁自由。嗰一刻，我明白咗 Daniel， 我原諒咗，所以我想學揸飛機就係因為我想飛上天，咁我就可以成日同 Daniel 一齊。你做乜嘢啊？因為你真係冇資格再掂呢本書。民航機師唔可以帶住其他情緒上機㗎，佢只可以有一個情緒就係乘客嘅安全。如果你要懷念 Daniel 嘅 ，OK， 拎本書翻去黐翻埋佢，唔好再翻嚟 PVP。呢本書對我都好重要，知唔知啊？係我第一本嘅飛行書，教曉晒我所有飛行嘅知識啊！Mr. Cool， 咖啡啊 ！Thank you。Mr. Cool， 其實你覺得我表現點啊？適唔適合做機師啊？其實你可以直接同我講㗎，我有心理準備嘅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：你游水游得咁好，點解要嚟學飛？因為我唔想阿哥再為我擔心，等佢過返自己嘅生活。其實我游水有咁好成績，全靠我阿哥栽培。佢為咗我犧牲咗太多嘢，冇晒私人時間，幾乎同女朋友分埋手添。咁即係話你考極一係為咗報答你阿哥係咪？運動員嘅生涯太短暫，相對嚟講，機師係一份穩定長遠嘅工作。我唔想再成為佢負擔。諗到咁長遠，過到呢關先講啊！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如果你真係冇天分嘅話，你識得 Adrian 都冇情講，我一定會拋你出機。咁即係我可以留低啊！多謝 Mr. Cool。唔使多謝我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即係你有兄弟真係好好咯。即係咩事都有商有量咁，有咩事啊打場交都可以算數。但係你知唔知其實有個妹好煩嘅，又記仇又口硬，我都唔知點搞啊！真係。其實女人心態我唔係好明啊，不過我知道一樣嘢，人心肉做，你真心對人好，人哋一定會知道。佢唔同，佢係 Iron Man。唔好意思，我阿哥。喂，放心啦，我識得照顧自己㗎啦。阿妹啊，阿哥啊，放心啦，我會照顧自己㗎啦。
你都要休息足夠。我錫晒你啊！首先，你知唔知道點解要見到兩紅兩白先？因為如果你過高咧，就會出現成個白色；過低，過低見到小紅色。係啦，所以兩紅兩白先至係啱嘅。OK，明聽兩紅兩白。然後降落嘅角度係3度。OK。OK，center line。Center line。 Below 100 knots. Reduce speed to 80 knots. Flap one down. Flap one down. Boom. Break. Good landing. 隆隆係咩意思啊？咪就係機碌落地嗰下個聲音咯。想像永遠係美好，永遠都好 smooth 嘅，但係喺現實生活中咧係會好多問題出現嘅，所以你唔好咁樣懶係輕鬆咁得㗎。OK。唉，好悶啊！一啲都唔好玩嘅。點會啦？你睇下今晚天氣咁好，幾多星星？哇！接唔到粒流星添。嚟啦，睇下又嚟啦！哇！你見唔見啊？金牛座啊！係喎。797平方度。喺全天候88個星座當中咧，排名就17嘅。咁你知唔知金牛座點嚟啊？金牛座嘅來源咧就有關呢個神話故事啦。當然係希臘神話裏邊眾神之神叫宙斯啦。佢一日就見到一位美女叫 Europa。咁佢咧就即刻變咗一隻白牛，就混喺其他牛群裏邊咧，就引有 Europa 騎上呢個牛背身上，跟住就帶咗佢個島裏邊，先至再現身向佢示愛。咁最後就成功追求到 Europa 啦。咁兩個人就過住幸福美滿嘅生活，跟住兒孫滿堂，開枝散葉，好多星星出現啦。咁呢個宙斯咧就用金牛座命名佢化身嘅白牛，用 Europa 咧就命名佢哋邂逅嘅大陸，今日嘅歐洲啦。OK， 明聽兩紅兩白。降落角度3度。3度。OK，center line。Center line。Below 100 knots。Reduce speed 80 knots。Flap one down。Flap one down。Boom。成功。喂，使唔使啊？知唔去邊度都要咁多豔遇嘅嚇？唉，習慣嚟㗎。點啊？呢個博物館有咁多飛機，有冇啲咩可以令你有感覺㗎？我感覺就係太多嘢要睇，根本都睇唔晒，走馬看花咁咯。不過我都冇偷懶，寫低晒啲 notes 㗎。我哋唔係嚟上堂，我唔想你用一個咁死板嘅方法。其實主要目的係睇下有冇啲咩可以 inspire 到你，係我哋嘅主要目的。係邊幾支係咧？試下揾 Old Bird 同埋查下 Old Bird 嘅故仔。咩 bird？Old bird？喂 Sam， 喂 Hello 地，成班學員好肚餓啦，我帶佢哋去食嘢先。嗱，我買埋 sandwich 俾你，轉頭過嚟。OK，咁我叫埋高佬過嚟啦。好，OK。 Old bird。喂，嚟到倫敦啊，點可以唔遊泰晤士河同埋 London Eye 咋 Come on，let's do something fun man。 ？Yes， 瞓啊！其實 outdoor 嘅嘢唔係咁啱我啊。喂，唔係喎，你想室內啊嘛，咁不如去賭翻兩手，話唔定後面部戰機都買到翻嚟喎。冇翻啊你！其實咧，呢度仲有啲古老巴士同埋電單車展館都好值得參觀嘅。我同你去啊！好啊！咁即係點啊？咁分頭行事啦，得唔得，Mr. Ching？
嗱，今日咧係自由活動時間，所以唔使問我。不過咧，我就約咗 Captain Cool 去 Bristol 附近嘅酒吧飲嘢嚇，想嚟嘅就報名。Captain Cool 都係咪？我都想去喎。但係我啱啱見到佢同個博物館女職員揸車走咗喎。唔係啩？真係冇腳雀仔啫，冇改錯名。喂，哇係，等埋我哋個喎。Thank you。Holiday 咧？哦，佢叫我同大家講，唔使等佢，佢揾 Old Bird 嘅。Old Bird？乜飛機博物館有住屋嘅咩？喂，咁你哋慢慢食啊。好。1914。Hi. Hello. Have you ever heard of Old Bird? Do you mean Hilda Hewlett? Oh, it's a person. Yes. Okay. Try to stop the clock from turning every day. We keep on learning there's a better way for us to be. We are young and open-hearted. We can't stop the change you started. Make the world a better place to be. A better place for you and me. 終於揾到 Old Bird 啦。點啊？原來呢個 Old Bird 就係 Hilda Hewlett。佢後生嘅時候叫 Bluebird， 47歲嗰年咧就做咗英國第一位女飛機師，仲開辦埋飛行學校，做埋飛機製造商，仲教埋自己個仔如何揸飛機參軍添。其實佢最值得我哋欣賞嘅地方就係一個年代咧，係一位最前衞同埋特立獨行嘅女性，而且佢對於第一次世界大戰同埋英國航空史作出非常之巨大嘅貢獻。但其實最感動我嘅係嗰陣時，佢個老公係反對佢做飛機師㗎，仲話喺航空嘅範疇，女人永遠都比唔上男人。但佢從來都冇退縮過，卒之都證明到飛行係無分性別，只要有充分嘅知識、冷靜果斷，就可以成為一個好飛機師。Yes！ 我只係想提醒我，只要真心想飛，就一定要冷靜做人，冇感情用事啊嘛。You got it. I got it. 唔該，我想要花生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派晒啦。誒，咁我要罐啤酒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都冇。Tracy， 明明有啤酒同埋一次，頭先又冇嘅。係啊，我特登㗎。Tracy， 我哋對客人要一視同仁，要 professional 啊嘛。知就好啦，最多呢套制服 on duty 嘅時候就唔可以混埋私人感情。如果你有需要，我調你去 serve 經濟啊。算啦，佢都係關心 Auntie 啫，真係母女情深啊。係咯，多謝關心。不過我都勸你關心你自己仲好啲啦。冇穿冇爛，關心我咩啊？頭先啊，我留意到我哋個國際演後好留意你喎。留意我？我唔覺嘅。你係真事定定假正經啊？頭先啊，佢向住你就笑咪咪，我同佢笑咧，佢就黑晒面喎。係咩？我覺得佢幾 nice 喎。係咪你咧得罪人啊？佢頭先倒瀉橙汁啊，我仲幫佢抹喎。可能就係咁咧，佢唔中意你咯。咁我冇辦法噶喎。小姐先生。
江小姐，請問有咩需要啊？我想問你咧，同你一齊嗰位空姐叫咩名啊？哦，佢叫 Tracy 啊。中文名？佢叫莫文翠。你有需要揾佢？Tracy 啱啦，你睇下江小姐有咩需要啊？哦，好啊。請問江小姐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你哋係咪有 WiFi 啊？係啊，我幫你攞張 passport card 啦。等陣先。我有個朋友個女想考空姐，想問你攞 tips。好啊。點解你會做空姐嘅？咁辛苦，成日飛嚟飛去，你屋企人唔反對㗎？我就係中意去唔同地方，所以就揀呢份工咯。屋企人都好支持我㗎。你咁靚女，有冇諗過做演員啊？我可以介紹你入行㗎。多謝你咁讚我啊，江小姐。不過我都係中意做空姐多啲。啊，係咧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調杯酒啊 ？Tracy，二幾嗰位乘客想揾你幫手。又你啦，江小姐唔好意思啊，不如我叫同事幫你調酒啊。唔緊要，等你陣間得閒先啦。江小姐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 ？OK 啊，唔使。又想點啊？唔該，俾杯啤酒我啊！有事唔聽話。你想要水，你想要茶，我都可以幫到你，但係我哋唔會供應任何酒嚟俾你嘅。小姐有咩需要？唔好意思，我蝦到個仔啊！唔緊要。唔好意思，有冇阻住你啊？哦，冇。有啲咩幫到你？我叫 Coco， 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？點解我偷影 Tracy 啊？我哋要尊重客人嘅私隱。咁即係話，無論我講咩俾你聽都好，你都會尊重我，唔會講出去嘅，係咪啊？多謝你咁信任我。3屆影后呢一個名銜真係好風光嘅，但係我失去咗自己嘅感情，失去咗自己嘅骨肉。換嚟今日嘅成就，你問我後唔後悔？我一定話冇。但係人總係自私嘅，當你失去咗嘅嘢，你就會諗辦法翻轉頭揾翻佢翻嚟。不過我而家唔係想認翻個女，我淨係想睇下佢生活過得好唔好。當年係我一手帶佢嚟呢個世界，但我冇盡過責任去養育佢，所以就算憎我恨我都無怨無悔。Tracy 佢係一個好開朗嘅女仔，佢工作表現咧都唔錯㗎，咁有好多朋友，咁佢同佢媽咪嘅關係都好好。媽咪？係啊，坐椅嗰位乘客係佢媽咪。啊 ，Coco 啊，多謝你肯聽我講故仔，我心情輕鬆好多啦，唔使做嘢。唔好客氣。誒，你嚟得啱啦！幫我拎呢杯熱鮮奶俾江小姐。影后江美？嗯。江小姐，你杯熱鮮奶啊？哦，thank you。嗯。係啦，2A 個客人仲有冇麻煩你？哦，其實嗰個係我 stepmother 嚟㗎，不過佢唔係嗰啲會俾我食毒蘋果嗰啲後母，相反佢對我無微不至，仲好我親生個媽。我爸過身嗰陣，我得10歲，屋企又冇晒錢，咁靠我呢個後母喺街市賣菜養大我啦。
天未光佢就去開檔，早出晚歸又要照顧我，捱壞晒個身體啊！佢最中意就係食嗰啲冇益嘅嘢㗎啦，又唔錫自己，咁唯有我錫佢咯。咁你咪怪過你親生媽咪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係一個女演員，我要演出唔同嘅角色，所以好中意聽好多唔同嘅人講好多唔同嘅故事，方便揣摩角色。咁我哋平凡人平凡故事，冇乜嘢值得借鏡嘅。啊，係啊，頭先你話你想我幫你調酒嘅，咁請問你想飲啲咩啊？我想飲 Gin Tonic， 麻煩你喺杯邊度幫我加啲鹽，仲有加2滴 Vanilla Flavoring。咁請問呢一個 drink 叫咩名啊？ Katrina the Vanilla。Tracy， 你 OK 嗎？你知唔知道 Katrina the Vanilla 係咩嚟㗎？世界上只有我阿爸識得調呢隻酒，因為係我阿爸同埋親生阿媽嘅定情酒嚟㗎，所以只有一個人識得點呢隻酒。我阿爸話我要記住㗎，所以我今日終於可以調呢一隻酒，真係好。江小姐，希望你今次旅程愉快。我好愉快，尤其是嗰杯 Katrina the Vanilla， 好有當年嘅味道。Thank you。等我幫你攞啊，咁心膠。我見你忙啊嘛，我唔想阻你啊。點知隻衰鬼腳咁唔爭氣，痛到連企都唔企得啊！伯母係咪痛風發作咧？就係咁就叫佢唔好亂食嘢咯，成日都要同我拗氣。咁個個叫佢唔好做就偏要做，咁搞壞晒個身體，咁點算啊？知啦，阿女，以後我聽晒你話。你哋兩母女咧就好似調轉身份咁 ，Auntie 就做咗阿女，你就做咗阿媽。佢年紀越大，越似細路哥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可以照顧到自己媽咪咧，係福分嚟㗎。媽，我哋落機啦。
Hi， 原來你坐喺度，我坐喺前邊啊，唔係廁所睇你唔到啊。師傅批咗我㗎。哦，原來俾我哋感動到就良心發現，所以你就用員工優惠價就飛倫敦走翻轉。咁點解揀倫敦呢？呢間博物館好啊，有 engine 睇，有飛機睇，值得去喎。臨飛先知，佢哋俾人 book 咗做 group visit， 冇得 walk in。咁你有咩計劃？想唔想陪我探班 ？PPP 啊，我去探我哥班，順便見下你阿哥。但去唔去隨得你，我唔勉強你嘅。慢慢睇書啊，我去廁所，落機見。Sam surprise！ 行開啦！咩 ending 啊！咩戲咁緊要？連個細佬都唔理啊！佢講呢個女飛行員揸住個飛機環繞地球一周，呢次可能係佢最後一次飛行。係 Million Year Hut 啫嘛。呀！架機飛到去荷蘭島之後就失蹤，一去就冇回頭。個 ending 我睇過晒㗎啦，有咩你可以問我 ，OK？ 咁好可惜，真係好可惜。唉，好可惜真係。你做乜嘢啊？你嘈住我睇戲㗎。你終於都有留意嗰個細佬啊！我山長水遠嚟到呢度，諗住有個哥嚟安慰我，點知呢個阿哥一眼都唔望下個細佬嘅。係 ，sorry， 唔好意思，唔好詐嬌你。你整個 lollipop 啊！我唔食 lollipop 㗎。咩食餅？咩啊？我唔食餅㗎。佢粉紅色自姣嗰支啱你。我唔姣㗎。你有冇收到我俾你 email？ 收唔收到冇關係㗎。I am here。哦，點解同你所講嘅一樣？個 ending 真係好 sad。OK， 睇完。喂，唔合格係咪？唔合格冇乜大不了嘅喎，嚇咁但係個人自己學下點樣消化啊嘛。我又冇講過我自己 handle 唔到。啊，不過你終於承認我已經成熟咗啦，係咪咧？喂，咁啊，同你去啲成熟嘅地方，好唔好？去邊啊？去邊先得㗎？等你啲8月drink。哇！嗰張股好少可喎，有靚女請你飲酒，你都唔該打下招呼。Men's talk 啊嘛，今日。喂，不過如果你想嘅話，我又唔會阻止你嘅。Sorry。講真喎，我從來未見過 Isaac 同人去 flirting。咁就因為咁啱你冇見過咯，好似阿哥知好多嘢咁喎。你錯，我從來唔知佢嘢，但係咧佢就好想知我嘢，成日挖我啲心事㗎，咁你係我哥嚟，我唔挖你啲心事，唔通挖隔離鄰舍嗰啲心事啊？咁不如講下咩咧？講下你考試失敗嘅心情。哇！我哋唔使一針見血啊嘛，直情係一刀封喉啊！唔使怕，你仲有2次機會。係得翻2次機會。不過 Isaac 你真係唔使灰心，因為你一定唔得嘅。你跌埋心水做 SFO 啦。Oh really？ 喂，算吧啦，唔好再踩佢啦，佢好弱雞嘅咋。我唔係踩佢，我係幫佢茁壯咁成長。我份人本身就好大方嘅，哥知唔知啊？人哋對我差。我就對人哋個妹好，又坐埋同一班飛機，住埋同一間酒店，照顧非常之周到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下神嚟咗英國。佢嚟咧就係因為要去 museum 嗰度睇 engine， 不過咁啱由我團又包咗 good visit， 咁啊白行一趟冇計。咁或者可唔可以叫佢嚟 PPP 幫我哋班同學上翻課，咁咪唔使白行一趟咯？係咯，都好喎。咁反正可以增進大家對飛機嘅認識。阿 Jaden 你話點啊？我冇所謂。咁你翻去同阿成講下啦。梗係要啦。酒店係咪？喂，咁一陣間走嗰時我車埋你。都好喎。係 ，cheers。
Room number 204. 204? Yeah. Come this way, madam. Yes, sir. 朱達，你快去啦，我自己上去得啦。OK， 拜。你咁快翻上去啊？不如有冇嘢啊？真係明白我。有咩啊？有咩有？夏神，唔係我叫佢嚟㗎，係佢話要送我翻嚟㗎咋。冇我，你上下網啫嘛。做咩啫？酒店嘅 shuttle bus 去 Brooklyn Museum，我諗住碰下運氣，唔知使乜問嘅？梗係唔可以啦。如果我話俾你知，我有辦法入到Museum，你會唔會去咧？不過有一個條件嘅，你要同我一齊去。成日知我，你知我個人係咁嘅。你都知我個人係點㗎？我就係知你係點，我就係知你咁遠嚟到 London， 為咗睇個 engine， 如果連一粒螺絲都睇唔到嘅話，你係唔會甘心。其實妥協就唔代表認輸嘅，君子報仇10年未晚。咩啊？咩君子報仇10年未晚？我幫你嘅喎。我俾1晚時間你自己考慮下。唔使1晚啊！我同你去。好啊！我約好咗之後，我叫佢通知你。A promise is a promise。